Hello，我係阿 Cat，今日會帶大家去睇下舉行 Melbourne Cup 嘅馬場，即係 Flemington Racecourse，同埋會睇下呢個馬場所在嘅區，即係 Flemington。嗰度有個超豪華嘅盤啊，咁所以就帶大家去睇下附近嘅環境啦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出發啦！呢度望過去就係 Flemington Racecourse 啦。而 Flemington 呢個區呢，係位於墨爾本市中心西北面4公里，可以話係非常之近 City 啊。人口方面，約有16.9% 嘅人係喺英國出世嘅，其次係喺澳洲出世嘅，約佔14.2%。而語言方面，大部分嘅人喺屋企淨係講英文嘅啫，約佔52.7%。根據政府統計處嘅數據顯示，呢個區有37.1% 嘅人職業歸類為 professionals 專業人士。其次係 clerical and administrative workers， 即係文職啦，佔咗12.6%。人口嘅工作行業方面啊，最多嘅係醫護，佔咗5.6%。其次係從事高等教育行業嘅，約佔4.0%。咁而家就行一行個馬場先啦。Melbourne Cup 係1年1度嘅賽馬盛事，每年維多利亞州都會喺 Melbourne Cup 嗰一日放假。呢個 Melbourne Cup 嘅公眾假期係喺1875年開始嘅，即係已經有成147年歷史噶啦。記得以前喺 Sydney 嘅時候呢，雖然唔同州份冇假放啦，但係同事啊朋友都會一齊集資買馬參加下咁樣咯。所以 Melbourne Cup 呢都算係一個全澳嘅盛事嚟嘅。平時行入嚟最中意就係嚟呢個位啦，係個湖嚟嘅。呢度其實就係喺馬嘅跑道嘅旁邊嘅啫。真係可以想象到喺呢度係幾咁放鬆啊！睇下嗰度有鴨仔喺度游水啊，裏邊好似有成4隻鴨仔嘅，好得意咯！個湖邊呢，其實都有好多魚仔嘅。而家我就係喺馬場附近呢度啦，咁呢度入邊呢，真係環境係超級好啊！咁又有湖啦，又有超級多草地啦，咁真係旺中大靜啊！因為湖入邊又有超級多鴨仔啦，同埋呢度係真係算係鳥語花香嘅，咁有好多雀仔喺度嗌咯，咁成個環境係超級正啊！一路望過去係一大片嘅草地啊，睇落仲大過個足球場添。呢片草地係有人管理嘅，有人修剪嘅，所以好靚咯。住喺呢度附近，得閒呢就過嚟曬下太陽，真係幾舒服噶喎。俾個全景大家睇下啦。隔籬有一排樹啊，嫌曬嘅話呢，都可以喺樹蔭下邊行咯。咦，啱啱有人喺度野餐完喎，仲有人喺度放狗添。我想講呢度入邊啲人係好有禮貌咯，連剪草經過嘅員工呢都會問我有冇嘢需要幫手。同埋雖然呢度冇咩人，但係每一次嚟到呢都會見到有保安喺度揸車巡邏咯。呢度隔籬種咗好多玫瑰花啊，呢個位真係啱晒打卡啦。呢度好似係類似星光大道咁嘅嘢啊，地下有歷年跑第1嘅馬嘅名咯。喺度呢度成日聽到有人講 Peter Pan 咯，之前都唔知係咩嚟，原來係隻馬嚟嘅喎。前面就係芬文騰馬場看台嘅入口啦，入口隔籬係一個文物中心，呢度就係看台啦。講返個盤啦，個盤係豪華嘅 apartment， 可以睇到馬場景嘅，大廈入邊有健身室、全景嘅露天泳池同埋燒烤嘅地方等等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DM 我 IG 又或者 Facebook page。交通方面，呢度最近嘅火車站其實係 Showground Station， 但係唔係成日有火車嘅。所以如果喺個區入邊住，用得比較多嘅火車站呢，應該係 Newmarket Station。喺度行過去大概13分鐘。講個題外話先，我覺得呢個區啲人呢都應該幾好人嘅，因為我有一次呢試過喺 Newmarket 個火車站出面呢，我係暈低咗嘅，就唔係完全冇意識嗰隻，係都仲聽到嘢，都仲有啲意識嘅。咁我記得嗰陣時，我應該係我個 friend 係扶住我，咁跟住之後我係聽到有人話咩 need water 咁樣啦，咁之後呢，總之最後呢，我清
清醒翻，完全清醒翻之後呢，咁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係原來呢有個 local 見到我暈咗啦，跟住就話我需要水咁樣，跟住佢呢就去買咗支水俾我，跟住呢就俾我飲咁樣咯。我就覺得雖然好似好小事咁樣，但係喺嗰一刻我諗真係幫到我咯，所以我覺得因為佢啲人都應該幾好人嘅。而步行1-2分鐘呢就會有電車站啦，咁當然附近亦都有巴士站啦。揸車出返去市中心呢，大概係9至16分鐘嘅，睇下你行邊條路啦。購物方面，喺馬場出嚟揸車大概1至2分鐘呢，就會到呢個 Showgrounds Village。呢度都幾新嘅，有普通科診所、藥房，仲有間大型超市 Coles， 仲有咖啡同埋理髮店。健身室都有，但個盤入邊本身就係健身室嘅，所以就唔一定要再花錢喺外面買呢啲健身會籍啦。呢度仲有中餐啊、燒雞等食肆，完全係滿足到基本嘅生活所需啊。另一邊仲有 Newmarket Plaza， 亦都係有超市同埋藥房，位置係喺 Newmarket 火車站隔離。呢度嘅附近呢，都仲有一條商業街，有好多餐廳嘅，有間亞洲超市啊。呢袋韓國麵1.36個 kilogram 啊，賣5個幾都算 OK 啊。睇嚟呢個區靠馬場嗰邊呢會比較新同埋靚，靠 Newmarket 嗰邊呢係會比較舊一啲嘅。仲有一個好放鬆嘅位啊，佢係喺馬場後面嘅 Marinoy River。呢條河真係勁靚咯，啲水都好乾淨添啊。沿住條河仲有單車徑添，喺度踩單車真係唔錯喎。河嘅兩邊呢有唔少公園嘅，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公園啦。有人喺河裏邊玩獨木舟添。距離馬場大概3至4公里呢，就係墨爾本大學啦。墨爾本大學其實係全澳排名最高嘅大學嚟嘅，而喺大學嘅隔籬呢，就係 Royal Melbourne Hospital， 係全澳數一數二嘅大醫院嚟嘅。呢間醫院同墨爾本大學嘅醫學院呢，就係隔咗一條馬路嘅啫。Royal Melbourne Hospital 同埋 Royal Women's Hospital 即係婦科醫院啦，兩間醫院呢其實係連埋一齊嘅，入邊都係互通嘅。過多個街口呢，就係 Royal Children's Hospital 兒童醫院。睇到呢度應該都可以解釋到點解 Flemington 嘅人口係比較多醫護同埋高等教育從業者住嘅。順便講下呢度啦， Royal Melbourne Hospital 嘅急症室入口喺呢度。上次有個朋友呢整斷咗隻手指過嚟，夜媽媽揾唔到個入口咯，仲要行錯地方添。佢個門口呢真係完全唔起眼咯，有待改善啊。呢度附近仲有 Melbourne Zoo 同埋 Royal Park 等等嘅設施。其實喺呢個位再向南行多10零分鐘呢，就會到市中心噶啦。其實 Flemington 馬場呢佔咗成個區呢大概係一半嘅面積嘅，所以真係幾大噶。而 Flemington 呢個區呢，感覺上係分咗兩邊嘅，一邊就係近馬場嗰邊啦，即係 Maribyrnong River 嗰邊。咁嗰邊嘅環境呢，就會比較新啦，比較靚啲嘅。而近 Newmarket 嗰邊呢，感覺上就會比較舊少少咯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